港人北上深圳觅食，这家排队王真的绝了，只卖黃金1小時的燒鵝，你吃過嗎？ Hello， 大家好，又係我Sonic咧，捐窿捐罅揾好嘢食嘅時候啦。今日咧就嚟到咧我哋深圳寶安一個商場裏邊啦，我咧新開咗咧一間咧燒鵝店喎，而聽講咧性價比都好高喎。咁究竟呢個係噱頭啊，定係真材實料咧？事不宜遲，我哋一齊去。真係好大隻燒鵝出咗爐啊！你見到咧佢仲喺度滴緊汁啊，入面嗰啲咧滷水汁同埋嗰啲鵝汁啊，同埋嗰啲油絲咧喺度滴緊出嚟。趕緊坐下來，點幾個招牌菜式一下。哇！首先咧，我哋試咗喺呢度嘅重頭戲先啦，就係呢個黃金1小時出爐燒鵝啊！哇！嗱，已經有個牌咧寫住咧係1小時嘅，即係超過1小時咧，佢哋就唔賣噶啦。咁啊，點少少呢個汁啊！哇！好多肉汁啊！哇！個皮啦，依然咧都係好似玻璃咁脆啦，但係佢個肉汁咧，嗰陣滷水味咧係同出面嗰啲好唔同啊！我覺得咧係有胡椒啊，胡椒嘅滷水香味喺度，所以咧滷咗落啲入嗰啲肉嗰度咧好味。呢個陳村粉咧薄薄嘅皮咧，點呢個滷水汁咧掛晒汁咧，真係正到爆！喺呢度唔單止食燒鵝喎，佢仲有一杯咧黃皮汁喎，新鮮100% 製造出嚟，試下先。哇，聞到已經好清新。哇，酸酸甜甜啊！好味啊，好開胃啊！唔單止開胃，仲好解膩添啊！哇，仲有呢個原隻嘅椰皇燉雞湯喎，落足料去燉喎，又有瘦肉啦，又有烏雞啦、枸杞啦，哇！佢嘅椰香味咧仲好濃添啊！試下啲，哇，清清甜甜啊！佢係真係有用椰汁去煲嘅，哇，好潤喉啊個感覺係，哇，女仔嘅話一定中意。佢係26蚊面啊，好出色啊！香港飲一碗燉湯起碼要80蚊。哇，我哋再試下呢一個咧紫薑啫牛吊龍先。不過頭先咧一上個鍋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啜聲、喳喳聲。好香啊 ，feel 到啲鑊氣啊！佢炒到咧係嗰個熟度咧啱啱好，完全咧係唔會過熟，所以咧非常之腍，同埋咧即係一路食到咧佢個牛肉嗰個質素咧係高嘅，但係咧40幾蚊咋，所以好抵食嘅嘢。呢個最高，我呢個牛肉咧真係好嫩滑，完全都唔係，同埋咧好似咧有少少奶香添。咁呢個紫薑味咧係令到成個牛肉咧係好香嘅，同埋提鮮，仲有咧可能咧係減少咗啲牛肉嘅臊味。好啊，跟住落嚟咧真係好滿足啊！估唔到咧其實喺商場啦咁靚嘅環境咧可以食到咧咁高質素嘅一啲嘅粵菜啦，係啊，同埋呢個燒鵝。除此之外咧，呢一度嘅性價比真係好高啊，人均都係90幾，無論係環境啦、服務啦，都係非常之到位啦。如果你哋有你哋嘅中意嘅人，甚至乎你屋企人值得推介呢一個地方，你哋仲有冇好似呢間餐廳咁高性價比嘅私藏嘅名單咧？歡迎留言話俾我聽，等我幫你去試下。